哇！喺屋企都可以跑晒步啊！睇下陽台呢個景啱唔啱你個心水啊，非常之殺食噶啊！而家月供5000蚊就係攞低呢套南北通透嘅大四房啦，天花吊頂呢啲通通做好晒，交到我哋手上啦。而家送埋車位、家私家電，通通都擁有噶。入門嘅呢個房間話都係送噶。如果你對呢度感興趣嘅話，你一定要留意下啦。我哋呢個南北通透嘅設計啱唔啱你個心水啊？廚房個品牌3件套啦，呢啲通通都帶有噶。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域啦，每個房間都係非常之採光唔錯噶啦。喺呢度生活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啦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3號園店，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港北口岸同埋港珠澳大橋啦。睇下我哋主人網度帶埋獨立嘅洗手間同埋衣帽間呢啲噶。喺呢個飄窗啊，280度呢個景觀非常之靚，每日瞓醒都會笑噶。如果你對呢度有興趣，歡迎留言，我帶你過嚟現場睇下。